咁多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恩師教你揀佛牌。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下香嘅特性啦。咁好多人咧都會留意得到咧，每逢裝香咧，嗰啲香灰咧，有啲係跌落嚟啦，有啲有唔同嘅形狀出現嘅。咁今集咧就為大家講一講香嘅啟示啦。咁喺睇片之前咧，請你哋幫我訂閱啦，同埋分享啦，同埋俾個 like 嘅。咁我哋去片。嗱，咁香咧就有分正法同埋陰法嘅。咁正法我就唔講啦。你哋自己中意咧，可以喺網上面查資料。咁有啲真有啲假，我就唔再細分啦。咁我今集咧就淨係講陰法嘅啫。咁有好同埋唔好嘅，咁我就講咗啲唔好嘅先。咁唔好咧就係眼淚香啦。咁你哋可以睇圖。咁圖裏邊咧顯示咧5支香插咗落去，拜罌嘅時候咧，咁就係或者係拜鬼都得嘅。有一支拜罌就5支啦。咁佢有一支香咧，慢慢咁滴落嚟，好似碎片咁嘅。一滴一滴咁樣滴落嚟，咁你哋可以睇圖噶啦。咁有條衣線咧，咁就楞住落去嘅。咁啊，慢慢楞住有條衣咁樣嘅。咁呢啲咧就會係有啲唔如意啊、唔好嘅事發生。咁啊，撞損手腳啊，或者唔見錢啊，或者會惹上啲官非嘅。咁最嚴重咧，嗱我就未試過，我啲客人都未試過嘅。咁我就聽師傅講過咧，最嚴重係點咧？係5支裝俾罌爺爺，連續係5支香嘅。一齊都係有發生啲咁嘅眼淚香，一滴一滴啊碎濕濕咁滴晒落嚟，有條衣喺度楞住嘅。咁如果嚴重起上嚟嘅話咧，係會有生命危險啦，要準備身後事嘅。咁如果係冇咁嚴重咧，仲可以掹得到嘅話咧，都會有大鑊嘢發生㗎啦。咁唔係牢獄之災啊，或者係惹上啲好麻煩嘅官非啊，或者係有一個大劫啊，係影響到生命嘅。咁大家就要注意下啦。咁第二種咧，你見到啲香咧，有陣時就開花啦，有陣時咧就打直身嘅。咁嗰啲冇乜嘢嘅，一般係話俾你聽，佢哋已經到咗位，食緊你啲香火冇乜嘢嘅。咁甚至乎有陣時咧，你睇見一支香咧，嗰啲煙咧，你都係睇圖㗎啦。嗰啲煙咧喺呢度，嗰啲香咧喺呢度走落去，然之後升上去。有陣時咧就甚至乎裝落去個香爐嗰度，嗰個香爐咧，嗰啲香爐灰咧，嗰啲煙咧喺呢度升上去嘅。咁升上升落都有嘅，咁係話俾你聽咧，佢到咗位，同你打個招呼，同你玩下嘅啫，咁啊冇乜特別意思嘅。咁起碼證明一樣嘢咧，你拜緊嗰啲嘢就仲喺度存在，唔會走咗去。話俾你聽，佢到咗位咁解嘅啫。嗱，咁第三種咧就睇圖啦。咁有啲香咧係90度角啊，或者彎得好犀利嘅。咁但係你都要分方向，有啲咧就係彎向你自己，面向你嘅；有啲咧就彎落去你裝香個香爐等。面向住隻鬼啊，或者係面向住其他你拜嘅陰神啦。咁有啲係彎向左、彎向右嘅，都會有啲唔同嘅意思嘅。即係證明嚟講咧，你心中所想、你所祈求嘅事咧，係同你實行緊，同你係計劃進行中。咁但係都要細分咧，你求嗰啲係乜嘢嘢，而你去到心中所想嗰啲咧，係又係啲乜嘢，要去到細分嘅，都要睇嗰個情況啦嚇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到第4種嘅香啦。第4種嘅香咧係比較少見嘅。咁你睇圖就知啦。燒到咁樣嘅話咧，係代表你會出遠門，離開自己嗰笪地方去旅行嘅。咁係好定唔好咧？咁係一定係好嘅。總括嚟講咧，有一個愉快嘅旅程。而呢個旅程咧嘅費用咧，大多數都係免費，會有人請你去旅行，或者你去到旅行嗰個目的地咧，會有一筆金錢、有一筆財富，或者有啲好事發生嘅。好啦，第5種嘅香，亦都係大家最關心嘅，就係揾錢嘅香。咁揾錢嘅香咧，點樣可以睇到係可以揾到錢咧？係預示俾你咧，有半圈啦，可以睇圖，有半圈，有1圈，或者有1圈半都有嘅。咁啊，睇你個人嗰條命啦。咁半圈咧就有筆小財。咁人人條命都唔同，我都解釋過啦。如果睇開我嘅節目、我嘅劇集，每個人條命嘅容器都唔同。有啲人係發一筆小財，可能幾千或者幾百；有啲人發一筆小財咧，就可能幾萬或者10萬8萬。有啲人發一筆小財咧，可能係幾十萬上百萬先至為之叫做小財嘅。咁都要睇翻你哋每個人條命係有咩唔同嘅。咁如果呢啲香咧係打半個圈嘅話咧，點樣都會有一筆小財係近期裏邊發生嘅，1、2日或者2、3日就到㗎啦，係好快嘅。咁呢啲咧係裝俾啲鬼，或者係裝俾罌爺爺。咁視乎你睇下嗰啲香嘅走勢啦。咁睇圖就知。咁如果打一圈咧，就有筆大財啦。咁如果係打圈半嘅話咧，嗰啲財大多數都可以保持10日8日，係枕住差唔多日日都嚟俾你嘅，係好犀利好勁嘅，就係咁樣。嗱，咁就去到最後一種啦。最後一種咧就係叫做飯菜香。咁你留意到啦，嗰啲飯係插得香嘅，只係能夠供俾啲鬼嘅啫，就唔係供俾罌嘅。罌係唔需要插香嘅。
咁供俾啲鬼，咁你可以睇到幅圖。咁呢個飯菜香咧，嗰啲香咧就由頭一路燒到落尾咧都冇斷過，而且仲打咗個大圈嘅。但係佢又唔係圈啊，佢係一個大嘅咁彎啦。咁啊打咗個大彎嘅。咁你咧就可以知道咧，家姐或者你供俾嗰啲屋企嗰啲鬼咧，嗰啲古曼童啊或者ผี咧，佢係好中意食你呢個飯菜。咁你咧就要煮多啲俾佢食啦，就記住呢種咁嘅飯菜啦。咁同埋亦係預示咗咧，你會有一筆好巨大嘅財富嘅。咁啊，大家好好把握啦。啊，仲有一種我要補充，就係一支香咧。嗱，你睇見呢支香一路裝一路燒嘅時候咧，佢一開二，嗰支香係擘開兩邊嘅，一邊咧就擺向左，一邊就擺向右。你要好萬分小心，係會代表有小人啦，有啲想謀害你嘅人，想你死嘅人咧，去到一路係咁去到謀害緊你。呢樣嘢你就要好小心啦。係一開二，咁嗰幅相即係咁樣擘開嘅，左右兩邊。咁你真係要好萬分小心啦！呢種香亦係好少見嘅，咁我亦都係抄唔翻啲相出嚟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其實香咧就有五花八門好多種嘅，咁啊講都講唔晒嘅。咁我知道啲乜嘢咧就話俾大家聽。咁咁耐以嚟我供咗咁耐咧，嗰個經驗啦、心得啦，就同大家分享嘅啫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咁多位嘅朋友，如果你哋有 click 入去我嘅影片嗰個頻道入邊咧，之前都出咗幾集咧，就同人哋算命係一個真實嘅個案嚟嘅，都有版俾你哋睇㗎啦。咁如果你哋對算命有興趣啊，對自己嘅生命數據咧係有所懷疑嘅話咧，歡迎你哋隨時嚟揾我，咁都係免費為你哋一一提供幾條唔同嘅問題嘅，愛情啦、金錢啦或者各樣那樣啦咁樣嘅。咁片尾咧就會有我聯絡方法同埋公司地址。咁我嘅辦公時間咧就係由晏晝嘅3點啦至到夜晚嘅9點鐘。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咧喺呢段時間入邊嚟唔到嘅話咧，想提前早啲或者夜啲嘅話咧，都冇乜問題嘅。提前 call 我預約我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